黃金白銀呢件事大家點樣去睇？咁我哋普通人嘅話咧，點樣去買黃金？今日用30秒鐘嘅時間同大家去講清楚。嗱，呢一對龍鳳鈪個咧就係我結婚嗰時候買嘅，當時嘅話咧就係8000幾，1萬都唔到。但係到今時今日啦，呢對龍鳳鈪咧就已經成3萬幾啦，差唔多接近4萬蚊啦。咁咧嗱，呢一對龍鳳鈪咧，咁我自己賺唔賺到錢咧？講真嗰句，如果我唔賣咗佢嘅情況下咧，我呢對鈪個咧我就係賺唔到任何嘅錢嘅。所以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啊，黃金嘅話咧就唔係我哋一個嘅投資嘅一個產品。咁咧嗱，你話黃金啦，咁你如果中意戴嘅話，你咪自己去買咯。咁如果唔中意戴嘅話，咁你咪唔好去買咯。你唔需要話理佢嘅價值係幾多錢嘅，佢係唔可以幫你去賺到錢。黃金嘅最大嘅作用就係你自己嘅話做生意喺邊度蝕咗錢啦，佢黃金咧就可以同你去補翻嘅呢一個窿。所以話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黃金嘅話咧，如果佢上漲嘅話咧，就成個嘅話咧就係經濟咧就比較蕭條啦。但係當黃金咧下跌嘅時候，就必然係萬物復甦嘅時候。